咁啊，聽我哋呢個一個講座一個分享啦嚇，就係我哋從顱底骨治療去睇呢個情緒病咁樣。咁啊我唔知大家有幾多認識啦，有啲係我知道係我哋學生啦，咁啊有啲就睇過啲書啦，或者睇過 YouTube channel 啦咁樣。咁但係我哋都好快即係我介紹一下啦。咁啊，我係物理治療師啊，咁大師級嘅顱底骨治療師。咁我就02年喺理工大學畢業嘅，所以你計到我幾多歲嘅？呢個唔係年齡嘅，唔係我嘅秘密嚟嘅。一路啲人就會話你點解透露你幾多歲喎？咁樣我冇乜所謂啫，係咪先？難聞老狗。咁就係啦。咁我畢業之後我就開始學顱底骨治療啦，跟我師傅。咁啊去到05年嘅時候都開咗我自己嘅診所啦。咁一路到而家，咁其實都20週年我都冇慶祝過添，已經過咗，係等25週年啦，可能係啦。咁啊已經過咗20年啦。咁我之前有07年嗰時考咗個針灸學嘅碩士啦，跟住15年嘅時候畢業就係心理學嘅碩士啦。就都因為要教書嘅關係，所以就要寫幾本書就即係為着幫助啲學生去學習嘅啫，主要其實。咁就現場我都準備咗一啲係啦，呢啲係俾 layman 嘅，即係俾一般人睇嘅嚇。咁啊，因為都即係辛苦大家特登走上嚟，咁我等陣間都會送本俾大家，如果你唔介意。或者當然你可以話我唔要嘅咁樣嚇，OK，冇問題嚇，少少紀念品啫嚇。咁就係咯，呢個我少少 background 啦嚇。咁想講幾樣嘢啦嚇，我盡快啦，唔好拖太長下，有啲人話我太多口水。咁所以想講講就咩情緒病咧咁樣，因為我哋講情緒病咁，可能都俾少少 background，大家知道情緒病係咩嚟㗎。咁同埋有介紹少少啦，就係咩顱底骨治療咧咁樣。咁當然有啲我個學生佢應該好清楚㗎啦，咁但係都有啲係唔知嘅，咁我都要講。咁就仲有就係咁究竟我哋從顱底骨治療去點樣去睇關於情緒病嘅原因嘅咧？即係個起因係點樣嚇？咁因為唔知道嗰個，或者我哋唔明白點樣去睇嗰個起因嘅話，你都無從講起究竟我哋點樣去處理。咁所以我哋先講下就話從顱底骨治療去睇情緒病嘅起因，究竟有冇啲同坊間一般有咩特別唔同嘅地方咧？咁樣，然之後就會都講少少，即係介紹少少，譬如顱底骨治療去即係處理醫治呢個情緒病嘅一啲方法啦。咁大致上就係呢4樣嘢。OK。咁我哋就講一講，譬如先講下咩情緒病先啦。咁咧情緒病呢個咁樣嘅 term 咧係一個醫學嘅用語嚟嘅嚇。咁所以咧當然有佢嘅即係叫做definition， 有佢嘅一個定義喺後邊。咁通常我哋而家即係醫學上會使用嘅定義咧，都係跟呢個美國個圖啊，就係呢個DSM-5啊，即係呢個精神診斷及統計咁樣嘅一本好厚嘅一本手冊咁樣。咁喺嗰個手冊嘅裏邊去定義就係咩情緒病咧咁。情緒病佢唔係單一種病嚟嘅，即係情緒病其實包含好多種類型嚇。咁情緒病係一個統稱，咁大致上就係講嗰個人有一啲嘅叫做情緒嘅問題、情緒嘅病徵嚇。而嗰個情緒嘅病徵咧係會導致佢即係日常生活係咪？係會導致佢日常嘅生活或者係社交出現一啲嘅問題嘅，而甚至乎會出現一啲身體上嘅一啲問題嘅咁所以就其實佢係一個好 broad 嘅、好闊嘅一個概念。咁但係你話條界點樣定咧？就係話我情緒唔好，咁我係咪就係情緒病？我有時又好 down 喎，咁係咪我就係情緒病？咁其實就好人嘅，即係好靠人嘅判斷嘅某程度。或者係嗰個人就係所謂嘅，譬如係醫生或者係精神科醫生或者係臨床心理學家咁樣，咁佢哋即係所謂叫做我哋係受過專業訓練咁樣，咁所以我哋可以畫一條界，就係話你呢個叫情緒病，嗰個唔係咁樣。OK，咁當然呢都係靠人去做判斷。咁有啲比較出名嘅，大家聽得比較多嘅，譬如係抑鬱症係咪？呢個真係太 common 啦，因為上報通常都係抑鬱症。你其他病嗰啲佢唔至於會自殺嘅話咧，你都見唔到報，你可能未必睇到。所以抑鬱症係最出名，大家都知。但係亦都有啲好常見嘅，其實就唔見報嘅。譬如呢啲叫廣泛性焦慮症，即係咩咧？即係我咩都擔心一餐咯，咩都好擔心。冇特定嘅嘅嗰個方向嘅唔係話我擔心某一樣嘢，其他嘢我就唔擔心，唔係咁我就乜嘢都擔心。
仲有一啲就係叫驚恐症 （panic attack）。驚恐症就係話唔知點解好驚，即係突然間出嘅爆出嚟嘅，就好慌嘅個人。心跳加速啊，呼吸急促啊，飆冷汗啊，OK，有啲會暈啊咁樣，驚到唔知點樣，但係又唔知係為咩嘅。咁啊，仲有一啲就係叫強迫症咁呢啲係好 classic 嘅。強迫症係最 classic 嘅典型嘅嗰個例子就係譬如洗手嚇，即係話洗極都覺得唔乾淨嘅，就喺個廁所入邊洗10分鐘都出唔到嚟嘅，就不停地洗個手爛嘅，或者係咧就係翻嚟 check 下有冇閂窗，有冇閂門。咁啊出唔到門口喎，好慘喎！即係你明要出門口關閘啦，跟住你就我冇閂窗咧，翻去睇過晒啲窗閂咗啦，好啦又行出門口，再行出門口關閘啦，係咪真係閂咗咧？又再翻轉頭再睇，再睇有冇閂窗。咁啊如是者可能行10轉都唔定。咁我哋就叫啲叫強迫症，即係好似強制自己一定要完成做咗嗰件事佢先安樂咁樣嘅嘢。咁啊仲有一種叫躁鬱啦，都有聽過，就係喺抑鬱啊同埋呢個好 high 嘅，即係好似好興奮嘅嗰個狀態來來回回嘅，即係有時就好興奮，有時就好沉鬱咁樣。咁啊有呢個波動性，咁呢啲都係啲好 common。其實上網你 check 下就會見到好多呢啲嘅介紹嗰啲病徵。咁我哋呢啲都係叫做抑鬱症啦。好啦，咁我就介紹下嚟呢個抑鬱症。咁我哋介紹下咩係顱底骨治療咧？咁啊，你見到即係我哋 screen 上面嘅呢個就係顱底骨治療嘅始創者啊，Dr. John Upledger。咁佢過咗身㗎啦，2012年走咗。咁佢其實咧，佢就係將一啲本身已經喺度嘅有嘅一啲屬於手法治療嘅技巧，主要就係一啲整骨治療嘅技巧。整骨治療可能對大家未接觸過或者唔係上過堂嘅人咧，就會有啲陌生。咩叫整骨治療咧？咁樣咁啊osteopathy。咁啊，但係好大體地講咧，其實就係佢係一堆手法治療技巧。嗰啲手法治療咧都係 target 去處理身體嘅一啲結構上嘅問題，即係譬如你肌肉啊、筋膜啊、關節啊，一般你諗得到嘅身體上嘅唔妥當嚇，或者係結構上有啲唔完善嘅，咁整骨治療咧都有呢啲方法去處理嘅。只不過咧呢一套嘢咧喺美國嗰度開始嘅，咁所以香港咧就係即係唔係好盛行，可以話係即係唔係好流行，應該係話。咁喺美國啊或者歐洲就會流行好多，即係一套手法治療，你當佢好似係西方鬼佬嘅鐵打咁樣 ，OK， 你可以咁樣理解。咁啊，然之後咧 Dr. Upledger 佢就將一啲呢一啲嘅整骨治療嘅技巧啦，又將一啲頭顱骨嘅技巧啦，如果冇頭顱骨嘅技巧，點可能叫顱底骨治療咧？咁樣嚇，咁就所以就將一啲頭顱骨嘅技巧啦，整骨治一啲整骨治療處理身體嘅一啲技巧啦嚇。咁跟住咧，就後期就加入一啲情緒同對話嘅一啲技巧。咁所以顱底骨治療就會變成一啲即係會同時間處理。我唔知喎。係啦，我哋就會有一個同時間處理身體問題，再加上處理一啲情緒或者心理問題嘅一個綜合嘅治療方法。咁我哋就唔係一個單一，譬如淨係睇鐵打咁就係處理身體啫，你斷估唔會去睇鐵打，因為我抑鬱啦，係咪？唔會啦。但係或者係另外一個角度，你去睇精神科醫生，或者係去睇一個心理治療師咁樣，斷估都唔係因為你拗柴啊，啱唔啱先？咁但係呢兩類型嘅病人都會嚟我診所，因為我哋都會處理，都會用呢啲顱底骨治療去幫佢。咁呢度好簡略地show 俾你睇一啲少少嘅好少嘅 background 嘅，即係話一啲介紹，即係話譬如我哋有手法治療嘅技巧嘅部分。咁手法治療技巧嘅部分主要就係頭先講就係用整骨治療嘅部分啦。咁亦都有顱骨整骨治療啦咁樣嚇。咁呢兩位都係美國人嚟嘅，一個係師傅，呢位師傅Andrew Taylor Still 係師傅。佢嘅側邊嘅呢個咧就 Dr. Sutherland 咧就係佢嘅徒弟。咁一位就係即係明呢個整骨治療嘅，一位就係發明呢個顱骨整骨治療嘅咁。咁呢個兩個主要佢哋嘅嗰個貢獻就係即係喺嗰個手法治療嗰部分嘅技巧。咁然之後Dr. Upledger 頭先嘅嗰個即係離開咗啊嘅嗰位始創者咧，咁佢就後期嘅時候咧，佢除咗喺手法治療攞咗呢一啲嘢之外，就
再加入一啲心理學嘅元素。咁呢啲係一啲我哋都會用到嘅一部分啊，一啲心理學嘅技巧嘅一部分。咁可能香港人就唔係話太認識嘅，譬如叫 Gestalt therapy 呢啲應該香港係好少，即係好少人會去做呢件事。就算你睇心理治療師都好少做呢啲技巧嘅。咁因為而家唔流行啊，其實係就係咁。不過就係啱我哋用。OK， 咁呢個有少少 background 啫。咁簡單嚟講咧，就係知道咧，就係話顱底骨治療咧，佢有處理身體結構嘅技巧，亦都有處理一啲情緒或者心理嘅技巧啊。咁所以我哋嘅嗰個適用嘅嗰個範圍咧，就千祈唔好因為俾嗰個名啊，唔好俾嗰個顱底骨治療呢個名框咗你，你以為唔係整個頭嘅咩？即係我好多病人嚟到，跟住嚟做治療嘅時候，佢第一個問就係話：咦，你唔係整個頭嘅咩？咁樣。我話顱底骨治療唔係整個頭，即係唔係淨係整個頭。咁樣係啊，因為個名咧就實在太明顯啦，即係話你應該係整個頭過咁。唔係我話我識整個頭，我唔係定係要整個頭嘅，喺你身上咁。咁就適用嘅範圍變成就頗為廣泛嘅，即係話如果你係一般嘅痛症咧，呢啲係最 common 嘅，譬如你拗柴啊、扭親啊、揼起頸啊、坐骨神經痛啊、椎間盤突出啊，咩都好，即係你諗得到嗰啲一般嘅身體嘅唔妥啦咁樣，咁都會嚟做治療啦。咁呢個係因為我哋有好多手法技巧去處理結構問題。咁亦都有一堆嘅病人佢哋係因為一啲心理或者情緒嘅困擾嚟，咁就會係譬如頭先講嘅嗰啲咁樣嘅所謂嘅情緒病嘅問題啦。咁亦都有一啲我哋有多都係細路仔嘅病症，小朋友嚟，小朋友嚟做嘅病症，即係喺顱底骨治療裏邊，通常就係一啲發展類型嘅問題啦。即係譬如而家好 common SEN 嚇 special need special education need 嘅小朋友，即係廣泛嚟講就會係一堆發展類型嘅問題啊，即係譬如自閉症、過度活躍、專注力不足、讀寫障礙 ，OK。咁有啲係發展遲。咁呢一啲嘅小朋友咧嚟到做顱底骨治療咧，咁我哋都會即係睇下佢乜嘢起因啊，咩處境啊，即係就住佢嗰個起因去處理，咁佢哋都會有幫到佢哋。咁所以即係通常我哋會見到嘅接觸嘅病人做顱底骨治療咧，就會係即係因為呢3種類型，有啲心理問題，有啲係痛嘅，大人通常都係痛。身體唔舒服或者受傷，跟住就係一啲小朋友嘅，咁就係呢3大類，我哋睇得最多嘅。好，咁呢個係顱底骨治療嘅少少啊。咁我哋點樣睇？好啦，去第二部分我哋講，即係顱底骨治療點睇呢個情緒病嘅起因咧？咁樣，咁我哋又先睇一睇咧，就係一般醫學點睇情緒病嘅起因先。咁大致上咧會細咗少少啊，唔緊要。咁你聽我講就得㗎啦。西醫嘅理解咧，大致上佢就將佢歸咗即係呢幾種嘅因素。第一個係叫遺傳因素，即係咧我同你講，所有嘢咧，總之你搞唔掂你就賴遺傳就冇死嘅。萬能 key 嚟嘅呢啲叫做我哋嘅，係啦，就係話你呢啲遺傳係應該咁樣。咁講完之後就代表啲咩咧？咁樣就即係話我唔識醫係正常嘅。你醫唔好係正常嘅，係咪？咁即係唔使搞啦咁樣。OK，咁有時係會咁樣使用，即係被使用。咁但係唔係乜嘢都可以賴遺傳㗎，係咪？即係唔係話佢冇，唔係話佢冇，但係唔可以咩都話賴遺傳。咁好啦，第二個咧叫生理因素。喺西醫嘅角度或者而家精神科嘅嗰個角度咧，就有一啲嘅生理因素係會比較容易誘發，即係或者係一啲叫比較高危嘅一啲因素啊，即係如果你個身體有呢一啲類型嘅問題，咁你就會比較高危咧，會有情緒病啦。咁 OK 啊，唔係話你一定有，譬如一啲高血壓、糖尿病，佢會有即係容易比較高發嘅可能。譬如即係飲酒 OK 酗酒嘅嗰個人咁樣，或者係食好多藥嘅，譬如比較好興食嗰啲咩太空油啊、咩依托米子啊，你而家都聽都唔知係咩嚟嘅其實嚇。或者係咩芬太尼啊咁樣嚇，即係嗰啲濫藥嘅咁樣，因為嗰啲會令到個神經系統受損。咁你都好合理地，你會明白哦，因為你受損啊嘛，你神經系統，所以你嘅神經系統就會憤憤地，跟住就會開始出現一啲功能嘅異常，咁即係會衍生成為情緒病啦咁樣。OK，
咁譬如腦部受到重創啊咁樣，呢啲都係受傷嘅。咁另外仲有一啲佢哋就叫做性格因素，即係話嗰個人嘅性格係咁樣啊，你要求好高啊，完美主義啊嚇，OK，或者係你好自卑啊乜乜乜咁樣，OK。咁另外仲有一個咧就係叫環境因素，即係話因為發生咗啲事啊，或者係你喺嗰個處境嘅裏邊，或者可能我哋都係咁樣理解嘅。點解你因為你做嘢辛苦咯咁樣，又或者係你老細捉得你好犀利啦，或者你屋企啊有啲唔愉快嘅經歷啦，OK，即係或者發生咗一啲事啦咁樣。嗱，我哋好呢啲係好容易明嘅，你聽落去就話合理啊，啱啊，就係咁啊咁樣。我想講俾你聽，從我哋嘅角度去睇咧，就有啲唔同啊，未必係好似你即係一般人所想咁即係點樣咧？咁直觀啊！即係你覺得呢個係啊，就係咁咯，咁樣唔係一定係正直觀嘅有啲嘢係。咁我哋講一講，譬如我哋嘅睇法係點？嗱，遺傳因素我哋就冇咩好講嘅。如果你真係遺傳就係遺傳啦咁。咁如果講生理嘅因素咧，咁我多就好多嘢，其實就唔係淨係頭先講嘅嗰啲所謂嘅生理因素先會即係會容易出現情緒病。咁我會講啲病例俾你聽下，即係唔好淨係齋講，即係呢啲理論好悶。等我講啲病例你就會明。咁譬如同一啲神經系統相關比較密切嘅一啲身體部位，譬如個頭骨，譬如條脊骨，譬如個條頸咁樣，呢啲同神經系統嗰個位置好緊密聯繫嘅部分，如果佢出現一啲結構上嘅問題，包括佢歪咗啊、緊咗啊、佢活動能力受損啊，或者曾經受傷啊咁樣樣，呢一啲都會導致或者可能令到嗰個附近嘅嗰個神經系統，即係話嗰個腦嘅功能發揮有啲異常。OK，咁就會出現，可能就會出現情緒病。嗱，每一個人嘅 case 都唔同嘅。譬如話，我係咪冚親個頭，我一定會情緒病？咁梗係唔係啦。但係有一啲情緒病嘅病人嚟睇我哋發現佢確實係因為即係結構嘅問題，就冇咩其他因素嘅。即係所謂嘅結構問題就頭先講嗰啲，即係話譬如 common 嘅就會譬如個頭骨啊、脊骨啊、底骨啊、底骨即係 pat pat 嗰度，牙膠啊，冇諗過牙膠啊嚇。牙膠有少情緒病係頸枕圍關節呢個就係講個頭同條頸交界嗰個位置。有一啲係個內臟嘅問題嚇，即係有一啲係個身體內臟嘅嘅情況，佢都會 trigger 嗰個情緒病嘅情況。譬如主要係一啲內分泌嘅系統係比較明顯啦，譬如甲狀腺嘅問題啊。咁有啲係軟組織㗎啦，譬如係腦膜啊，或者係我哋叫脊牙膜，呢啲都係同神經系統黐埋一齊嘅嘢嚇。咁即係你話呢啲唔知咩嚟嘅喎？簡單啲講就係同神經系統黐埋一齊嘅嘢。咁如果佢出咗問題，佢都係會擾亂咗個神經系統嘅運作。咁你知道我哋嘅情緒表現其實好大程度係因為你個腦點樣運作。你個腦嘅運作如果出現咗異常嘅話，咁有一種異常就係即係情緒病咯。咁所以即係唔係淨係頭先講嗰種類型嘅生理問題嘅，即係唔係因為你飲酒多啊，或者係咩啊？拍藥啊咁樣，或者係你有糖尿啊，或者係血壓高血壓啦咁樣，即係唔係淨係呢一啲類型嘅嘢先會影響神經系統，而係喺個神經系統附近嘅組織出現咗異常，歪咗、緊咗、受咗傷，佢都會影響神經系統。咁所以即係我哋處理嘅時候就會睇埋呢一啲。講個呢個應該係呢個少少呢啲，即係如果你有興趣研究啊，即係譬如結構或者生理學嘅咧，咁樣就俾個名你，咁你就可以 look for 佢嚇，即係了解多啲，叫邊緣系統啊。邊緣系統好得意嗰個名，咁佢就係咁個名，個名就係咁叫。邊緣系統其實係一個你個腦裏邊嘅一個系統，佢係負責控制你嘅情緒嘅。即係我哋知道腦裏邊唔同嘅部分，佢控制唔同嘅嘢嘛。咁有一個系統係一堆組織，或者係一堆結構嚟嘅，就係咧主要就係喺咩咧？喺個腦嘅正中央嘅位置。咁我哋就叫佢做邊緣系統。咁呢個邊緣系統，你見到我唔知睇唔睇得清楚啊？即係呢個 highlight 咗有顏色嗰堆嘢都係啦嚇，即係好多名啦，嗰啲唔使理啦。咁但係你見到佢上上下下咧，尤其係下方咧，佢就係好緊骨嘅，即係呢啲係骨嚟嘅。
喺下方嘅一啲比較白白地色嘅比較淺色嘅呢啲部分其實係骨嚟。咁當嗰啲骨有問題嘅時候，歪咗啊或者棘住嘅時候，咁佢又會影響到個邊緣系統，就會 trigger， 有機會會 trigger 佢會有呢個情緒病。咁講啲案例啦，要病例。第一，呢啲係真㗎，冇真病例嚟。呢個係應該係幾年前嘅 patient 嚟嘅，唔係幅相入邊嗰個啊，呢個幅相嗰個係咁有一個中年嘅女士嚟啦嚇，咁就佢係因為抑鬱症嚟嘅，即係佢嚟嘅時候已經係同我講就話佢有抑鬱，佢食緊藥，咁但係就係即係食咗好多年，咁但係都係咁咯，即係個情況都係咁上下，即係唔係話唔穩定，但係就係甩唔到斷到。咁佢嗰個抑鬱症已經係15年前嘅喎，即係佢食咗好多年藥㗎啦。我記得我冇記錯啊，佢係同我講，佢早一開始有抑鬱症嘅症狀嘅時候，佢堅持咗其實好一段時間就唔食藥嘅，即係就試下睇下係咪一定要食藥咧？佢真係唔想食。咁但係真係好差，佢話有一段時間真係好差。咁所以佢嚟嘅時候，大約可能食咗10年，食抑鬱藥食咗10年，咁解決唔到啦。咁佢同我傾偈啊，我同佢傾下究竟你嗰個情況點開始嘅咧？咁樣啊，咁慢慢就發現佢話佢大學嘅時候都仲係一個好開朗嘅人嚟。佢話即係話佢肯定唔係咁嘅性格。佢話以前我唔係咁樣。佢話咁我就即係佢當然唔能夠 relate 到就係咁有啲咩會令到你變成咁樣。佢話佢自己都唔知，佢唔明白。咁但係佢話佢以前讀大學都唔係咁，到佢出嚟做嘢之後冇幾耐啊，咁咧就開始啦。嗰啲病徵開始啊，咁佢開頭就以為有冇個工作壓力大啊、乜乜咁樣。咁但係我幫佢檢查嘅時候，我發現咧，咦，我揾到你其實係啲頭骨有啲問題，真係。即係就頭先講嗰幾個啦，呢度有啲名嘅，譬如底骨即係 pat pat 後邊個位。咁枕環關節就係頭先同你講過嘅頭同頸交界嘅嗰個關節。咁呢啲嘅關節同埋都係喺啲即係好重要嘅神經系統嘅附近，都係屬於高發高危。如果嗰啲地方出咗事，而就會即係有機會會影響嗰個情緒㗎。咁我就檢查咗之後，跟住我就再問佢咯。我話你呢啲咁嘅狀況唔係好 common，會即係無端白事自己出現喎，即係無端端你嗰個位置點解會咁緊會咁硬？佢自己唔知啊，佢自己唔知。咁但係只係我 check 到嘅，咁我就問翻，咁佢先至記翻，佢就話佢大學嘅最後一年。即係佢 grad 之前嗰年就試過俾車撞，係啦，即係真係車啊嚇！咁就撞傷咗之後咧，因為就飛落地下啦，咁骨就冇事嘅，但係咧即係骨冇斷啦，應該係話，但佢撞落地下啦，咁跟住咧佢就開始有腰痛同頭痛，即係嗰陣時開始佢就有腰痛同頭痛，好一段時間。咁其實就再過咗之後，佢就先至開始發現佢自己個人就變得好內向啊，好消極，好怕事，即係個性格變咗，個人變咗。咁再到佢出嚟做嘢冇幾耐，跟住就即係先至確診話佢係抑鬱咁樣嘅。咁呢個嘅病人咧，咁我幫佢做嘅嘢其實好簡單，即係即係好直接啫，就係處理翻嗰幾個關節啊，冇啊，腰個頭即係頸嗰啲咁咪搞。咁我記得做咗10次8次好過，前後後係啊，做完搞掂完啦，冇啊，即係冇抑鬱啦，完咗啦，好翻啦，係啊，佢就係咁啦，係啊，呢個係就係呢個 case 就係咁啦，即係佢唔複雜嘅，即係佢個問題就係結構問題，冇啊，即係咪可以 off 咯？係啊，佢都要有啲時間慢慢甩嘅，即係佢唔係話即刻我覺得唔食啦就唔食啦，呢啲唔即係精神科嘅問唔可以咁樣，即係你要有啲時間 wean off，咁但係最後佢就 wean off 咗。咁呢個係幾年前嘅一個女病嘅 case 啊，即係呢啲唔係例嚟，我呢啲係最典型嘅例子，係 OK， 最典型嘅例子係因為結構引發抑鬱症，而我哋要處理嘅就係個結構，咁就解決。咁所以好多人會以為係咪俾我抑鬱症，跟住就一定揾人同你傾偈，即係見下社工，跟住見下心理治療師，跟住同你傾一大爛餐嘅嘢，咁有時係有用嘅。但係，即係我想講呢個病症咧，佢嗰個起因唔單一啊，
唔係一種嘅原因會導致晒所有，就係我所有抑鬱症、所有情緒病嘅病人都係因為你經歷過啲咩事，或者係你有啲唔愉快嘅事情發生啊咁樣樣，係咪咁？唔係嗱，甚至乎佢唔係佢本身嘅性格係咁添，即係呢個係受即係創傷身體嘅影響。咁呢個係第一種啦。好，然之後頭先講過係咪有性格因素啊？咁譬如有啲人嘅性格係完美主義係咪啊？即係咩都要做好好啊，跟住好 push 你自己啊嚇。即係有啲人就好自卑啊，即係覺得自己冇用啊嚇，即係睇唔起自己啊，自我價值你好低啊咁樣，即係諸如此類呢啲，我哋都係叫佢做性格啊。咁性格其實就係一種即係嗰個人佢慣常點樣去諗嘢，同埋佢嗰個行為嗰個模式，然之後就製造咗出嚟，跟住我哋就話呢個人嘅性格係點。咁受好多嘢影響嘅，即係一個人嘅性格究竟係點，受好多嘢影響。你嘅經歷係點樣？呢個社會嘅文化係點樣？屋企點樣教你？你有冇信仰？各有那樣。咁所以性格呢樣嘢咧係可變嘅。首先第一個問題就係咁啊。嗱，好多人咧就會通常咧就拒絕去改變佢自己，就會抵賴咧俾個藉口就係話：我啲性格嚟噶嘛，冇得改㗎咁。邊個同你講性格冇得改？你10歲嘅時候嘅性格係咪咁啊？都唔係啦。或者你10年前你係咪咁嘅？可能都有啲變咗啦，係嘛？性格係可以變，性格係可以改嘅，所以先至會有意思，就係話即係有啲嘢會可以改變，咁你先有意思去嘗試去做啫嘛。你會如果所有嘢都冇得變嘅，咁吸毒嘅永遠都吸毒，爛賭嘅永遠都爛賭，咁點解要戒賭？係咪先？咁即係冇可能會改變嘅話，就冇意義啦。呢啲嘢冇機會做啊。咁所以即係性格可以變，而形成情緒病嘅嗰啲性格咧，我想講係唔係就咁一句性格嚟嘅咁樣，所以就係咁㗎啦咁樣，咁點話就算啦，咁我哋就咩都唔使做啦咁樣。其實唔係，因為其中一個影響嗰個人或者係形成一啲我哋叫做唔係太好嘅性格，尤其係唔係太好或者係容易誘發你有情緒病嘅嗰種類型嘅性格，好多時係由2個問題引起嘅。第一個可能我哋叫做未完成處理嘅情緒，我解釋下咩嚟嘅嚇。未完成處理嘅情緒。第二個就係我哋話一啲扭曲嘅思想或者係價值觀。一啲最大問題嘅性格其實係由呢2種嘅因素咧，好多時就做出嚟嘅，就令到嗰個人嘅性格好容易會有一啲傾向，譬如抑鬱嘅傾向或者係焦慮嘅傾向。咁係唔係所有性格都係叫做有問題噶嘛？咁嗰啲唔一定要改啊，係咪？即係譬如我中意着牛仔褲，咁我性格中意着牛仔褲啊，咁咩問題啫？冇問題啦。你中意着裙咁樣，我中意留長頭髮，咁冇問題㗎。或者係話我性格係比較好動嘅，嗰個人係比較內向嘅，咁呢啲冇唔好啊。即係唔係所有性格都需要改變而去令到你唔係有情緒病，但係有一啲性格係我哋知道好容易有個傾向成為情緒病，而佢嘅原因咧就會可能同一啲情緒嘅問題或者係即係啲扭曲嘅思維有啲關係啊。咁呢啲嘢我哋可以做，就有改變嘅空間，即係喺呢度。好，性格同思維嘅方式因為人嘅經歷而改變嘅，所以即係如果係有一啲令到嗰個人會產生一啲創傷嘅受到創傷嘅一啲事情發生，即係講緊創傷咧，好多時就係講心裏邊嘅創傷，即係話你會有啲情緒喺裏邊發生，譬如好傷心，或者你好驚，又或者係你好嬲咁樣嚇嘅事情嘅時候咧，咁嗰個人嘅性格同埋一啲思維嘅方式咧就可能會變。咁所以如果我哋要從性格嘅嗰個方向入手咧，即係佢咁樣思考嘅話，又或者係嗰個人遇到一啲嘅環境，例如佢工作環境好大壓力咁樣，跟住其實咧，跟住我哋要問嘅問題就係唔係？你諗下，係唔係每一個人面對同一個工作環境都會同一樣有壓力？你諗下會唔會？唔係喎，唔係喎，有啲人更感覺個壓力大啲，有啲人你就係覺得佢點解你可以咁輕鬆嘅？係嘛？點解你咁睇得開咧？我哋叫做點解你咁睇得開嘅咧？咁點解我唔得嘅咧？咁樣又可能你係睇得開嗰個，你就會唔覺得點解你要咁擔緊啫？點解你要咁點解你要咁緊張？點解咁辛苦嘅？我唔會喎，我覺得冇嘢喎，係嘛？即係
所以環境嘅因素，佢唔係一個決定性嘅因素嚟。決定性嘅因素係嗰個人點樣去理解嗰個環境，知唔知啊？即係明唔明啊？即係話同一個環境，咁10個人落去，10個人嗰個感受可能唔同，而係嗰個人點樣去理解嗰個環境，而理解嗰個環境嘅嗰個方式，其實就係性格嘅一部分嚟嘅，明唔明啊？即係如果我好完美主義，例如我好完美主義，即係我咩都要想做到最好啊咁樣嚇，咁我稍微做得冇咁好，我個人就好唔開心噶啦咁。咁樣嘅一種性格，跟住你投入去一個可能已經好高壓嘅環境嘅裏邊，你就會逼自己逼死你自己嘅，係咪？咁但係調翻轉一個我冇完美主義嘅，我係一個點樣講咧？就係僅僅主義。有冇聽過呢啲啊？係總之我 party 就得個啦，咪即我冇所謂，唔使高分嘅冇問題，我啱啱爛過咗51分，搞掂 OK bingo 得㗎啦。咁如果呢一種人，咁佢去到嗰啲好高壓嘅嗰個環境嘅裏邊，佢話知你即係總之我過咗51分咪做得咯，咁樣係咪？咁我就中意夠鐘收工，咪拜拜係咪？咁我想逼我自己，咁佢就舒服好多啊。咁所以呢一個環境嘅因素其實唔係一個決定性因素，環境因素佢有一啲影響，但係比較可以即係做得到嘅嘢係我哋點樣去幫嗰個人，即係去改變嗰個性格，其實係。即係或者係佢諗嘢嘅方式，咁啊呢啲係有得處理嘅，係可以做得到嘅。所以呢個頭先都係講翻頭先嗰個啊，環境因素對人嘅影響嘅多少，其實係好視乎嗰個性格因素。咁我哋改變唔到環境啊，好多時啱唔啱先？工作你都仲可以改變，譬如有啲真係冇辦法，譬如呢個社會係咁樣，咁你點樣改變呢個社會？美國要打伊朗咁，你點樣去改變美國唔使打伊朗？我冇辦法㗎喎。咁所以改變環境好難，咁我哋只能夠去改變就係我哋點樣去理解嗰個環境。OK，咁啊，所以呢個就可以我哋去幫啲病人處理啊。好，病例2啦呢個，咁呢個係冇耐之前嘅 case 嚟嘅，啱啱新鮮熱辣嘅。通常因為我係金魚嘅記憶 ，OK，唔好 expect 我咧，即係可以記得好多嘢。我係金魚呢啲入晒手呢啲，即係我啲學生係啊，其實你係金魚嚟嘅，我記憶力係我好快就會唔記得嗰啲 case， 所以我通常都係攞啲最新鮮嘅俾你聽。咁啊，有位女士佢都係因為抑鬱症嚟嘅，都係食緊藥，佢有自殺嘅念頭。咁所以都係食緊精神科嘅藥物，食咗半年啦。呢個就冇頭先嗰個咁耐嘅。咁但係佢食緊藥嘅過程嘅裏邊，佢仍然感覺個情緒唔穩定，好飄忽啊。有時候有時都好 sad 嘅都會嘅。咁同埋有失眠，呢個都係好困擾佢，即係佢失眠佢。又要成日都要食嗰啲安眠藥啊，咁但係食咗都唔係話瞓得好咁所以就嚟求診啊咁樣，就嚟揾我。咁試完咧，咁佢講就係話，佢病發呢一次半年前啦，大約病發前佢有一位好朋友自殺走咗，呢個真係佢好好嘅朋友嚟嘅。佢話，咁佢就佢嗰個一嚟好傷心啦，第二就係佢有啲內疚啦，因為試完就係話佢話嗰個朋友咧喺走之前，即係佢自殺之前1個星期到啦，咁樣就有揾過佢，即係想同佢傾下偈咁樣。佢都知呢個朋友唔係好妥㗎啦。咁佢喺電話同佢傾咗一陣，咁佢就話想約出嚟傾啦咁樣。咁就都揾到一個時間一個空檔出嚟嚇，即係但係就比較遲啊，嗰個約到嘅時間比較遲啊。咁但係個朋友咧就等唔到嗰日啊，即係喺佢約到嚟傾之前就自殺。咁佢就即係佢就好內疚自責，咁就話覺得即係我係咪冇早啲去睇佢咧？好多時我哋都會有一種咁嘅諗法，係咪我應該早啲去見下佢？可能我見咗佢，佢唔會咧咁樣係咪？但係你唔知嘅啫，都係要你分好。咁呢個就係個 background。咁就喺佢病發之前個朋友就咁樣自殺走咗。好啦，咁跟住同佢開始傾啦。咁我發現呢一個病人咧，佢就冇乜嘢結構問題。佢冇乜嘢好明顯嘅結構問題嚇，咁我就要同佢傾一啲即係性格嘅嘢啦，即係話或者係一啲性格嘢，即係話有啲乜嘢影響佢嗰個人有個咁樣嘅性格傾向咧？佢個性格傾向就係非常完美主義，非常完美主義，自我價值好低，係啦。咁我就同佢即係去了解究竟係發生咩事啊？咁呢個就係我哋顱底骨治療裏邊嘅對話嗰部分，即係我哋要同你傾講嘢啊。咁發現咧就係最大嘅嗰個關鍵係咧，就係佢後生，唔係後生，佢細個嘅時候，講緊佢由細到大，佢有一個家姐嘅。
咁佢嘅家姐成日都俾人咧就攞佢家姐同佢哋比較，係啦，呢個係好惡劣嘅一種處境嚟㗎嚇，即係成日都即係比較，跟住咧就永遠都係佢家姐贏，永遠都係佢家姐好啲嚇，即係就係輸過馬鼻，佢就係輸過馬鼻啊！佢家姐每年都係全級考第一，佢就係全級考第二。係啊，係啦，都好好，係咪？你諗下啫，全個，但係佢就係冇佢家姐咁叻嚇，俾人哋嘅評價就係個家姐靚啲，你就冇咁好睇。嗱，而好吊詭，同你講一樣嘢，最奇怪就係咩咧？佢孖生，所以仲痛苦係咪啊？你諗下，但係我就諗唔明啦。你孖生，我話你係咪一樣嘅？佢話係啊，我哋同卵嘅，即係一樣嘅，我實鋪，咁都分到靚同唔靚，好過分喎！啲大講到已經好過分。嗰個挫敗或者嗰個傷心好強，其實係咁所以咧佢嘅嗰個價值好低，即係話佢覺得佢家姐咩都好過佢嘅，而佢就係咩都差啲嗰個，咁所以佢嘅自我價值就好低，而佢嗰個自我價值就變成咩咧？佢就有一個扭曲嘅思想，記唔記得？頭先有啲扭曲嘅思維啊嘛，講緊因為佢經歷過一啲咁樣嘅時間啦，即係講緊好多年喎，唔係一兩日一兩次喎，而係好多年不停地都係咁喎。然之後，咁嗰個係創傷嚟㗎啦，一啲好多情緒啦，好傷心啊，咁樣，好嬲啊咁樣。而同時間佢都產生咗一種扭曲嘅諗法，就係話，只要我贏過我家姐就得，即係只要我贏過我家姐，我就係有價值嘅人。嗱，如果我贏唔過佢，我就係冇用嘅。嗱，呢個就變成係佢個 core 嘅核心嗰樣嘢，佢就要同佢家姐競爭嚇，因為佢一定要贏佢家姐，佢先至可以成為一個有價值嘅人。明唔明啊？即係呢個佢嘅思維扭曲咗啦，已經咁所以佢自我個要求好高啊，完美主義啦就。但係同時間完美主義得嚟，佢又好自卑，係咪？咁形成就係一種好常常焦慮嘅狀況，即係佢好驚，究竟人哋會點睇我咧？尤其係人哋會點樣比較我同我家姐咧？人哋會唔會睇到我咧？會唔會淨係睇到我家姐睇唔到我咧？譬如呢啲咁樣樣嘅，即係嗰種諗法，成日都喺佢腦裏邊。所以即係呢一個係所謂嘅性格啦，係咪？即係如果你睇佢嘅性格係咁樣咯，係咪？但係佢性格後邊係有原因嘅，即係佢唔係佢天生個遺傳個性格係咁樣，而係佢真係經歷過一啲嘅東西而咧令到佢有創傷，而嗰個創傷未解決，然後同埋佢入邊有啲扭曲嘅諗法，嗰個都冇解決，咁啊變成一個 sort of 叫做 code and code 性格咯咁樣。咁所以佢嘅嗰個治療，我哋就即係好多都係對話咯。就去幫佢發現翻佢呢啲問題啦，跟住去處理佢嘅一啲情緒，同埋即係去改變佢嗰種諗法咯，改變佢嘅思維，即係話你嘅自我，譬如你嘅自我價值其實唔係因為你家姐，即係你個結唔在於佢係點樣。其實雖然你哋係成日俾人攞嚟比較，但係呢個唔係真嘅。OK，即係。要俾啲空間俾佢自己去察覺佢嗰個問題，其實咁呢個係第二個病嚟。好，咁我哋講下，譬如頭先講咗一啲嘅起因啊，我哋點樣睇啊？咁我哋治療嘅方法係點嘅咧？咁樣具體少少講，呢度都係我覺得呢個資料俾你哋都有啲意思嘅，唔係就係講我哋個治療點做，而係話即係一啲有用嘅資訊，我會話係即係希望大家即係理解咗、明白咗之後咧，點咧？即係幫下你自己明白多啲你自己，同埋你明白其他人。OK， 好啦，當我哋出現一啲負面情緒，譬如當好似頭先嗰位病人咁樣，佢細個嘅時候發生過一啲咁嘅事咁我哋叫呢啲有啲負面情緒啦，叫做唔開心啦。咁睇下左手邊嗰邊先。就係話負面情緒嘅正常咧嘅處理方式係點處理嘅？即係人係正常係點樣處理負面情緒？正常嘅處理方式咧，就我哋可以用一個講個比喻啊，就係話負面情緒咧，你當嗰個負面情緒就好似水一樣 ，OK？ 即係唔好理佢咩負面情緒先當佢所有負面情緒就係當佢係水啊。咁當你有負面情緒出現嘅時候，就嗰啲水就會進入咗去你呢一個我哋叫做情感嘅空間。你當係一個罐啦，
或者係個帆布啦，我中意用帆布多啲嘅，但係我唔知點解我唔知係一種罐，OK，都係一樣一個容器啦咁樣。咁啊，總之你嗰個情感嘅空間咧，當你冇情緒問題嘅時候，冇嘢發生嘅時候，完全正常健康嘅時候咧，呢啲其實唔好可能嘅，大家都可能有啲嘢嘅。咁真係冇嘅時候咧，佢就係空，冇嘢噶嘛。當有啲負面情緒出現，即係有啲水就會注入咗落去嗰個情感空間，即係或者嗰個帆煲裏邊。咁當啲水唔係好多嘅話咧，咁咧其實嗰個帆煲係開蓋㗎嘛，因為個帆煲係開一蓋嘅，個罐係開咗嘅，咁所以咧慢慢嗰啲情緒咧就會蒸發。可以了解多啲相關資即係訊啦。話你嘅身體會或者係你個神經系統會開始消化嗰件事，我哋叫做 OK。咁啊，慢慢佢就會蒸發，就會離開，即係或者係叫做消失啦。咁佢就叫處理咗。咁你每一日其實都遇咗好多呢啲事㗎，其實都唔覺嘅啫。即係一日嘅裏邊，你唔知遇咗幾多會引發你情緒嘅嘢，譬如隔離宿個隔離嗰個地鐵嗰個坐喺度嘅嗰個人咧，可能咬咗你，咁咪掉咗你下邊，咁樣你就咧隻咗佢咧，咁樣OK。例如係咁或者係你行過見到有個好可憐嘅小女孩咁樣，可能係跌親啊流血啦咁樣行，佢係啊媽咁樣 OK，真係慘啊咁樣，可能你又話佢少少，我哋經常會出現呢啲嘅，少，經常都有。咁呢啲咁樣嘅情況咧就冇咩大問題嘅，你跌咗落個罐度，跟住一陣就會揮發走咗。即係我問你，譬如上一次你俾人踩親隻腳，你好嬲嘅時候係幾時？跟住你話我唔記得咯咁樣，係咪？你肯定發生過啊，喂！你而家都唔嬲啦已經。咁就係冇咗㗎啦，因為啲水蒸發咗，咁咪回復翻風咯，OK 啦。咁但係如果嗰件事好大件咧，譬如入咗血淚嘅，譬如頭先講嘅嗰個好似嗰個嗰個妹咁樣啦，又或者係一啲好大件嘅事，譬如我嘅一個好 close 嘅親人過身，或者係有啲咩突發性嘅病咁樣，即係有啲同你好接近嘅人，跟住發生一啲事，咁你就好傷心啦，或者係你死咗隻狗咁樣，你好傷心啦咁。咁呢啲好大嘅負面情緒啊，就會你睇翻喺右手邊嗰邊啦，個罐。但係負面情緒大到點咧？塞唔塞落個罐咧？塞唔落，塞唔落個罐。咁咧個負面情緒多到咧，就係你塞咗落個煲或者個罐嘅時候咧，佢就會爆煲。身體或者係我哋咧好叻嘅，就係為免你神經錯亂，即係或者係我哋叫精神崩潰。OK，咁咧喺嗰個咁強嘅情緒衝擊嘅底下咧，身體會為咗保護佢自己，就會出現做一件事啦，就係點咧？閂蓋。閂個煲蓋佢。OK， 即係話呢啲水唔滿咯，爆棚咯，咁點咧？跟住會閂蓋，冚埋個電飯煲佢。咁冚埋個電飯煲嘅作用就係話，將嗰啲嘅情緒點啊掉埋去一個咧暫時唔處理嘅空間，我哋叫做。所以你會有啲，我唔知你哋有冇經歷過啊？有時你可能阿 Sir 唔好意思，聽唔聽到啊？可能死咗個親人咧咁樣，佢哋唔係應該好傷心，但係點樣佢好冷靜。唔知有冇遇過呢咁樣嘅？可能你自己都聽唔到啊。點解你可以咁冷靜喺個背影好做啊？點解你唔係應該好傷心？但係譬如喺個葬禮啊，喺喪禮嘅裏邊嘅時候，你見佢冷靜到不了，可能仲可以即係喺度招呼客人咁樣，好似婚禮咁樣搞嘅喎，都見過嚇。即係佢可以好 social 嘅喎，但係嗰個係你至親嚟嘅喎，你唔係應該好。但係其實唔係佢冷血 ，OK， 而係因為嗰下太勁嘅時候，佢就被逼，唔係被逼嘅，應該係話佢身體自然嘅嗰個機制，為咗保護佢閂蓋冚埋。咁一閂咗蓋嘅時候咧，咁就入邊個水可唔可以離開啊？唔可以啊，冇啦，蒸唔走啊，因為你冇打開個蓋，所以佢就冚住咗喺入邊。咁但係你閂咗個蓋嘅時候，嗰個人 feel 唔 feel 到咧？又 feel 唔到喎，即係佢又感覺唔到，因為你離開，即係好似你將佢閂咗個抌埋咗一邊咁樣樣，咁佢就冇辦法 access， 即係叫做聯繫落去嗰種感受嘅裏邊，咁就會形成就係嗰個人好似好理智，佢就同你講我冇嘢喎咁樣嚇，但係你覺得好奇怪，你冇理由冇嘢嘅喎咁樣 ，OK， 咁就會係呢一種情況。負面情緒釋放唔到啦，咁我哋就話咧，呢一啲就叫做咩咧？就係未處理嘅負面情緒，一大堆擺埋咗一邊。好啦，喺呢一種嘅處境嘅裏邊啊，大家有冇睇過呢套戲啊？呢套叫做 Inside Out， 即係叫做玩轉老朋友。玩轉老朋友
咁啊，呢個係我 cap 咗一段好短嘅片段嚇，俾大家睇。咁啊，未睇過或者唔記得咗嘅話，我講少少啦，就係 Inside Out 就係嗰個有個女仔 ，OK，咁個女仔嘅腦裏邊咧就住咗幾個呢啲情緒表達情緒嘅 character 嘅嚇，譬如有個叫阿樂咁樣嚇，好靚嘅 OK， 彩色嘅佢係，跟住有一個叫阿愁，最出名嘅嗰個阿愁，有個叫阿愁嘅就係咧嗰個肥肥矮矮，跟住咧就咩都冇心機，我咩都唔想做啊咁樣嗰個。咁啊，跟住仲有一啲憤怒啊、恐懼啊咁樣嗰啲。咁喺呢套戲嘅裏邊咧，即係而家畫面嗰個就係嗰個主角啦，嗰個女仔。嗰個女仔佢經歷一件人生好大嘅事啊，就係即係佢應該大約係唔知11、12歲咁樣，定係12、13歲咁上下。咁佢就經歷一個人生好大嘅事，就係佢搬屋。佢由一個州搬咗去另外一個州。咁佢搬咗屋之後，成個生活環境改變晒。佢嘅朋友冇晒，佢一個新嘅學習嘅環境，然之後佢阿爸阿媽好忙，唔得閒理佢，即係好多嘢就係要佢自己去 handle。但係佢內心嘅嗰種係傷心，好傷心，就係即係佢好似佢以往好珍惜嘅朋友啦，佢想玩嘅活動啦，佢係好中意打冰球嘅，咁啊就冇得玩，全部都好似冇晒。即係所有佢珍惜嘅嘢好似冇晒，甚至乎佢連佢父母，佢最愛嘅父母，平時好錫佢嘅，好似而家都唔得閒理佢啊。咁所以佢好 sad，好多哀傷喺裏邊。咁喺呢套戲嘅裏邊咧，就係即係設計到就係點咧？就係佢想表達哀傷嘅時候，即係個阿愁想出現去表達佢自己唔開心嘅時候，就俾嗰個另外一個主角叫阿樂啊嘛。阿樂就開心啊嘛。阿樂就覺得你唔好唔開心，唔好咁開心嚇，你冇咩唔開心嘅，冇嘢嘅 OK， 跟住就拱開咗嗰個阿愁，就話你冇搞咁啱，即係點咧？就係佢裏邊有一個聲音拱開咗佢，等佢冇辦法表達嗰種感受。咁啊，如是者咧就搞下就出咗意外咧，就係話阿樂同阿愁，即係一個開心嘅表現，同埋一個哀傷嘅表現，都因為意外而飛咗去潛意識。即係掉咗去潛意識嗰度啊，翻唔到去嗰個 control panel 嘅面前，即係嗰個控制佢感情為嘅嗰個部分，嗰個中樞嘅部分。咁就飛去潛意識就好似點樣？即係話你冇辦法表達到快樂，同埋冇辦法表達到哀傷。佢剩翻喺度嘅就係恐懼，同埋呢個憤怒咁樣。咁好似呢一啲嘅處境咧，其實咧有啲似頭先我講嗰種情況，就係當嗰個人情緒好差嘅時候，但係咧佢閂埋咗個蓋，但係表達唔到，佢冇辦法釋放嗰種感受。咁但係嗰個問題都喺度喎，冇走到喎，你 feel 唔到，或者你冇表達唔代表佢消失啦，佢仍然喺度。咁就會導致嗰個人開始出現一啲抑鬱嘅處境啦。嗱，譬如呢個小女孩去到尾嘅時候，其實佢就係抑鬱嘅一個表現，就係點咧？佢想離開嗰個居住嘅城市，佢想逃避點啊？翻去佢以前嘅屋企。但係佢父母仲係喺嗰個城市住緊，但係佢直頭我唔想留喺度，我想逃避，我想離開呢個地方。其實就好似好多抑鬱症嘅病人，佢想自殺嘅道理係一樣，即係佢其實就係想我想離開呢一種處境，我唔想喺度，所以我先去死啫嘛。我覺得死咗我就唔需要再面對呢一種處境，佢嘅諗法係咁啊。咁但係其實真正佢需要嘅係去表達或者係釋放嗰種感受。咁所以呢套戲咧去到尾嘅時候咧，我 cap 咗呢一度有少少片啦。就係講嗰個小女孩最後咧買咗一張巴士飛，長途巴士，即係喺美國好興啊，坐長途巴士，買咗一張長途巴士飛就係翻老家嘅，翻鄉下。佢冇同佢阿爸阿媽講，佢熄咗佢手機，佢唔應機啊，佢就諗住自己一個人翻去，佢想逃避呢一切令到佢好唔開心嘅處境，因為佢唔識得去表達，因為嗰個阿愁同阿樂都飛咗去潛意識，翻唔到嚟啊。咁啊，去到最後就係佢喺度上巴士嘅時候點咧？就當然係結局啦，已經係咁啊！阿愁同阿樂就趕翻嚟。OK， 我話大家睇下呢一段片啦。咁啊，好短嘅啫，熄咗燈啊。OK，咁睇得清楚啲。Riley feel anything. What
You gotta fix this. Get up there. Sadness. It's up to you. Me? Sadness? I can't, Joy. Yes, you can. Riley needs you. Wait, stop! I want to get off.係啦，一段少嘅片段，唔知大家有冇記憶啊？翻，因為都超過10年，一定過10年噶啦呢套戲嚇。咁你見到啊，佢最後嗰個 panel 咧就越嚟越黑，你咪見到佢一路變黑嘅嚇，其實就係一個冇辦法表達感情嘅嗰種狀態，其實表達緊啦，就係佢想表達嘅嗰個情緒，佢根本表達唔到，所以咧就開始 frozen 啊，又好似凍結咗個 panel 控制唔到啦已經。而到最後嗰個阿樂同埋阿愁，即係去到現場嘅時候，咁阿樂就同佢講話唔係你係阿愁應該要出場，為着嘅就係讓佢真正能夠感受自己內心嗰種，其實嗰種係悲傷、好哀傷嘅感覺，佢能夠將佢表達出嚟。當佢一表達到或者佢感受到嗰種哀傷嘅時候，個 panel 就開始再一次可以運作嚇。其實呢個其實都好類近我哋即係人真正嘅嗰個處境啦。就係如果嗰個情緒你被壓抑，閂咗蓋，抌咗喺電飯煲，跟住抌埋咗、劈埋咗一邊，跟住你冇處理咁樣樣，嗰個問題永遠喺度。而到最後你 feel 唔到嗰個情感嗰個空間，咁你就表達唔到，但係佢冇解決嗰個問題，但係佢會衍生其他問題，就會係衍生咗譬如性格嘅問題，譬如頭先嗰個小女孩嗰個性格就變得好沉鬱啦，佢變得唔想表達啦。我唔想同人哋傾偈，我唔想同人哋講嘢，你就會覺得呢個人好內向啊，係咪？佢唔講自己嘢嘅咁樣，係嘛？佢性格變咗，佢就淨係想逃避啫，係咪？咁所以即係呢啲嘅問題、情緒嘅問題，好影響個人性格。咁所以譬如喺我哋做即係顱底骨治療嘅裏邊啦，就去面對一啲咁樣嘅問題嘅時候，我哋處理嘅原則係點樣咧？譬如我哋就係你有好多被壓抑嘅，你應該要表達、要抒發嘅。香港人啦，尤其係或者中國人，好傾向就係好想逃避。即係冇嘢嘅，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講過，我都講過呢啲説話嘅。冇嘢嘅，冇嘢嘅，冇事嘅，好快冇事啦咁樣。即係點話你就即係咁樣就好似當真係冇嘢，唔係嘛？又或者係話即係唔好唔開心啦咁樣嚇。關鍵之啱女人，咁就我覺得我自己講啲嘢咁快講嚟做咩呢啲嘢係咪？即係但係其實唔係，而係佢需要去表達，佢需要去即係察覺自己嘅感受，佢將去抒發。咁樣其實係健康啲，反而咁所以即係要去處理，要去釋放咁樣，呢個就係即係處理嘅原則，就唔係話去掩埋佢，或者唔係去否定佢，唔係話同你講話你冇嘢嘅咁樣嚇，或者係好小事啫咩咁樣，唔係唔係去解釋啊，或者係嘗試講一啲説話去讓佢你唔需要唔開心㗎，好似講到咁樣樣，唔係。譬如嗰個人離婚咁樣，你同佢講話反正嗰個人都好衰㗎啦咁樣樣，係你離婚咪仲好咁樣，即係譬如咁樣，你講呢啲嘢。你有冇考慮過佢個內心係點樣？係咪先？即係唔係，而係佢需要嗰個人其實係需要去面對自己嘅感受，跟住去表達、去抒發、去處理。呢個係情緒問題嘅嗰種處理方向啦，叫做好。咁所以咧，顱底骨治療嘅嗰個處理方法咧，即係整體嚟講就係咁話，我有手法治療技巧嘅部分啦，處理一啲即係同即係嗰個情緒相關嘅一啲結構嘅問題啊。頭先講過，譬如頭骨啊、底骨啊，或者係啲內臟，咁咧亦都會處理一啲同精神壓力相關嘅啲身體嘅部分。譬如咩咧？頭先講個牙臼，記唔記得牙臼同嗰個人嘅精神壓力嗰個關係好大，即係話譬如你壓力大嘅時候會磨牙，聽話，或者係壓力大嘅時候咧，嗰個人嘅牙臼就打唔開，或者會發炎。OK， 因為壓力大咁呢啲。都係我哋要即係喺手法上面要處理嘅部分咧，會幫助令到佢可以即係釋放嗰種情緒，或者係釋放嗰啲壓力。咁另外就係對話嘅部分啦，頭先講過，佢哋有啲對話嘅技巧會使用去幫助佢去重新察覺、去處理佢嘅情緒。
如果係一啲關於 code 叫性格嘅問題啊，咁就會係牽涉一啲可能係一啲往事啦，或者係一啲佢嘅思維嘅方式啦嚇。頭先嗰個 case 都係一個病，咁我哋就要即係都要幫助佢點樣去改變嗰種諗法，或者改變嗰個嘅思維。咁啊，人嘅性格係可以改變嘅，好多時候。最後一個病例想俾大家睇下呢個，嗱呢個都係咧新嘅，因為都係舊嘅，我係唔記得嘅係 OK。咁啊第三咧就係呢個冇幾耐之前嚟嘅啫，大約係我諗下先，聖誕節嗰段時間係，咁就9歲，好後生喎，係嘛？9歲啫喎，但係唔好睇小，而家小學生係嘛？經常OK。咁一個9歲嘅男仔，佢嚟嘅原因係因為頭痛，佢阿爸話佢頭痛，咁就痛咗即係好一段時間啦，甚至咧痛到佢停咗學3個月。咁你覺得好奇怪？頭痛停學3個月要咁樣？咁總之就係咁。咁但係佢阿爸話佢有前科嘅，即係頭痛呢家嘢有前科。話第一次頭痛嘅時候佢6歲啫，即係話佢啱啱升小1嘅時候6歲啫就頭痛喎。咁你覺得好奇怪，細路仔點解會頭痛係咪？咁當時佢帶咗去睇中醫定係跌打定係骨傷咁樣樣。咁就嗰個中醫師或者係個骨傷嘅治療師啦，咁就話佢你條頸有問題，嗰個細路仔條頸有問題，因為條頸引發頭痛咁樣。呢個都有可能嘅，我哋都會遇過呢啲 case。咁當時佢就係喺嗰度就處理啦。冇記錯就類似係趴頸咁樣樣咯，即係整鬆啲關節咁樣。咁確實頭痛就消失咗嗰次，咁就冇事咯喎，咁樣好似啊。咁如是者就到咗即係3年後啦，9歲啦。咁今次咧搞唔掂喎，今次個頭痛搞唔掂。即係同埋佢痛就話翻唔到學啦。咁而佢都仲有啲特別嘅病徵嘅喎。佢話你係咪3個月都咁痛都係翻唔到學咧？其實又唔係，係佢拒絕翻，佢拒絕唔翻學。即係佢阿爸阿媽即係對我講就係話，佢開頭感覺佢都真係幾痛苦嘅，即係話好痛，個頭好痛，即係好辛苦喺屋企咁樣。咁但係過咗大約可能幾個禮拜2-3個禮拜後，其實見佢好似都 OK 㗎啦咁樣，有同佢講話你不如翻學啦咁樣，但佢係唔肯翻。咁又試過就因為佢9歲啫，咁都有啲監操嚟啦，或者你唔可以成日唔翻學㗎咁樣，咁啊錯啦都要。咁佢個表現就好神奇嘅，就係佢要翻學嘅嗰個階段咧，即係翻緊學嘅途中就喊，好唔開心就喊，即係扭計扭得好緊要9歲。咁翻咗學點樣又又氹點樣都好，就係搭咗入去學校門口啦，仲要有社工入嚟接佢啦 ，OK。咁啊校長都出到嚟就係即係歡迎佢入嚟啦，係咪咁樣？咁就最後就帶咗佢入去。佢一入到學校就冇嘢咯，一入學校就收聲啦，變翻一個正常嘅學生喎，係咪？好奇怪係咪？咁但係都係好難帶到佢翻學嘅。咁總之有成3個月，拖3個月就係咁樣，唔係好翻到學嘅處理。已經見咗社工㗎啦。而你知道其實見得社工就係佢哋都有啲懷疑或者覺得你應該係啲心理上嘅一啲因素，就唔係真係因為頭痛咁簡單。咁就家庭係好健全嘅，有父母關懷仔女冇問題嘅，即係喺一個正常嘅父母嚟嘅，有一個阿哥咁樣，即係我哋起碼知道就係佢屋企冇咩問題喺裏邊。咁好啦，佢嚟到嘅時候，咁我發現佢乜嘢咧？咁樣就係即係右手邊，我發現佢有好多壓抑嘅恐懼。情緒問題喎，即係有啲似頭先嗰個小女孩，嗰個小女孩就係壓抑緊啲傷心啊。咁呢一個9歲嘅男仔，佢有好多恐懼喺裏邊，壓抑嘅恐懼嘅感覺。但係佢平時覺唔覺得？佢唔覺，佢唔知嘅。OK，佢唔知嘅，佢唔係佢同我講話我好驚啊，治療師咁樣，唔係，佢唔知啊，即係話佢嗰個點啊，閂埋咗個電飯煲過嚟，喺晒個電飯煲裏邊，佢閂實咗。佢平時佢父母講咧就係話。佢基本上有唔開心係唔會出聲嘅，你只會最多見到佢唔出聲，面黑黑咁樣樣嘅啫。你問佢，佢係唔會認你究竟佢有啲咩嘅唔開心啊，或者係發生咩事啊？所以有一次佢話佢即係佢由細到大都係咁啊，你記住啊，唔係佢啱啱呢一排真係咁啊。佢係話佢阿媽又講過一次俾我聽過，佢記得有一次好，但係佢幼稚園啫，唔知係5歲咁樣樣，可能係 K2。咁就唔知發生咩事，總之佢就唔高興啦，就睇得出佢唔高興嘅，咩口黑面黑唔出聲。咁你一唔出聲，梗係知道你係咪有啲咩唔妥啊？咁啊問佢啦。佢阿媽真係可以問咗佢啊，問佢乜嘢1個鐘頭，佢一粒聲都冇出過，冇講過一句説話。跟住咧食飯唔食飯唔講嘢，即
係你好驚好恐怖啊！5歲啫喎，我僆仔嗰陣時係好大嘅。咁但係佢不嬲都係咁嘅喎。但係當佢情緒 OK 好似正常嘅時候咧，點樣佢就冇嘢嘅喎，正常小朋友咁樣嘅喎。所以佢父母又覺得好似冇乜嘢，佢就係唔係好出聲咯咁樣，即係佢唔係好講自己嘅嘢咯咁樣，唔開心嘅嘢。就係咁。好啦，另外又發現佢仲有結構問題嘅，唔係淨係得恐懼壓抑嘅，即係壓抑情緒。佢嘅頭骨係有啲問題喎，又有結構問題。所以呢個係擺喺最尾就係講俾你聽，呢個係兩溝嘅。呢個我發現係兩溝嘅因素嚟嘅，有結構嘅問題，同時間佢有一啲壓抑嘅感受喺裏邊。咁點嚟嘅咧？咁樣咁就當然係即係繼續即係檢查同埋要問下佢阿媽咁樣。第一個發現就係話佢嘅嗰個呢個比較特別，佢嘅嗰個恐懼嘅壓抑嘅恐懼嘅感覺，其實喺個 BB 嘅已經開始有。佢 BB 嘅時候就開始有啊，嚟自於嘅原因係佢媽媽當時嘅經歷啊，唔係關佢阿爸事，即係唔係關佢父母事嘅，係佢呢啲叫咩啊？婆媳關係啊，好明白啊！但係呢現場好多都係女士，明白婆媳嘅關係。個媽媽啱啱生咗呢一個小朋友出嚟嘅嗰個時候，仲係手抱嘅時候，佢媽媽嘅嗰個情緒好差，非常差，好恐懼，因為佢嗰個婆婆即係叫做咩奶奶啊，佢奶奶係一個好 manipulative 嘅 manipulative 到咩地步咧？就係佢屋企用咩牌子嘅廁紙都要理，你就可想而知佢屋企入邊有啲乜嘢係佢唔理嘅，冇嘢唔理㗎，你用咩廁紙佢都有聲出㗎。連佢阿媽，即係呢個小朋友個阿媽咧，中意着裙啊，都俾佢話，着裙都唔得，唔通難道即係點啊？你要男人着裙，女人都唔着得裙，即係想點啊？即係，所以佢阿媽喺嗰段即係叫坐月開始嘅嗰段時間，一路去到1歲啦，大約即係佢1歲啊，個僆仔1歲嗰一年嘅嗰個裏邊，其實嗰阿媽係好辛苦，即係個情緒係好差，佢個情緒係好差。咁嗰個阿媽嘅情緒其實某程度係會點咧 project 咗喺個小朋友身上，即係話，即係當然你可能聽過呢啲嘅我哋嘅理論，可能會覺得有啲新奇嘅，但係確實 BB 咁細個嘅時候咧，佢好我哋叫做好 attach to 個阿媽，即係佢連係個阿媽嘅感受好強，所以佢會感覺到個媽媽嘅感覺，所以媽媽好驚或者媽媽好緊張，佢一樣會好驚好緊張，但係佢唔知點解嘅 ，OK？咁啊，所以呢個係其中一個嚟自，即係佢嗰個恐懼情緒嚟自嘅原因。咁另外佢嗰個頭骨嘅受傷咧，原來就應該係嚟自於佢出世嗰個過程太 rock 咗。佢出世嘅時候，佢阿媽唔係好生得佢出，雖然佢係第2胎啊，佢阿媽唔係好生得佢出，到最後係要用真空吸出嚟嘅，即係有啲吸管吸住個頭扯出嚟啊。咁扯完出嚟之後，因為阿媽話佢個頭係變咗形嘅，即係睇得出係變咗形，係即係拉長咗啊，即係吸個力好大。咁但係即係佢漸漸大個嘅時候就唔係好覺啦，會即係個形狀會恢復。但係雖然個形狀恢復，唔代表裏面冇受傷，你明唔明啊？即係外邊冇嘢啦，好似，但係佢裏邊其實有受傷。咁呢個就係佢為咩個結構會出現問題嘅嗰個原因嚟嘅。咁所以佢個治療咧就兩樣都要做。我哋要處理嗰啲恐懼嘅情緒啊，但係處理恐懼嘅情緒喺呢一個咁嘅 case 裏邊就唔係同佢傾偈嘅。因為你冇咩傾得到嘅，因為佢 BB 嘅時候發生嘅事，佢都唔知發生咩事。你同佢傾嘛，所以唔係用傾偈嘅方法。咁啊，當然我哋有我哋嘅方法啦。咁有好難一下子講咁清楚俾你聽，因為我哋有好多種唔同嘅方法去處理情緒。咁要幫佢處理嗰個恐懼嘅情緒啦、釋放啦，然之後又要處理佢身體嘅結構啦。咁而家做咗8次到啦。咁其實佢做咗第3次，其實佢就已經翻學冇嘢㗎啦。即係佢阿媽話佢已經可以正常翻學啦，唔使人氹佢啦，起碼中途都唔會咁啦，係啦，佢肯自己行入嗰個學校裏邊翻學啦，咁樣 good 係。咁但係佢都仲係做咗3次之後，咁啊翻到學啦叫做。咁佢有冇頭痛？佢話冇。咁但係咧，佢就仲有一個食慾好差嘅問題，即係唔係好想食嘢。咁仲係有一啲咁樣嘅情況。咁我繼續做啦，就有啲其他嘅啲結構問題繼續處理啦。但係1-2個禮拜到啦，通常佢就。咁而家做咗8次到啦，即係總之佢係聖誕前啊嗰段時間嚟嘅嚇，我記得我聖誕嗰時去旅行，佢旅行之前嚟嘅，咁所以佢就係中途咁啊嚟到而家應該係大約係8次左右。咁其實都七七八八嘅啦，都做得七七八八，因為佢冇嘢啦。跟住問佢阿爸阿媽，咁佢話佢冇嘢，好開朗嘅，好開心啊咁樣。佢開頭嚟嗰陣時係完全一句聲唔出嘅，見到我好似仇人一樣。我要講真嘅，
佢見到我係掘住我，我阿媽叫佢你嗌人啦，嗌叔叔啦，跟住即係佢就係啤住我，就路啤我。我第一次見你啫喎，你想點？究竟係啊？但係而家係好 friendly 嘅，可以係啦。咁所以佢就個人變咗，簡單啲講就係佢性格改變咗。咁開始又肯食嘢啊，肥翻啲啊咁樣，即係父母係最開心見到呢啲。咁而即係呢啲都係屬於抑鬱嘅 case 嚟。其實呢啲係情緒病，係抑鬱。咁只不過即係一個好細嘅小朋友，你冇諗過啊？9歲係啊，好誇張。OK，咁我哋差唔多啦。我哋今日即係希望大家了解到啦，大致上係咁啦。有問題嘅想問啊，或者係就隨便網上嘅，我諗咧就比較方便係打字落去啦。咁你想問啊，或者係想了解多啲，係。你話同小朋友咧，9歲嗰個小朋友，佢初初見到你，佢啤住你啊嘛。係啊。咁你點樣同佢做啊？俾糖佢食？哦，梗係冇啦，梗係冇啦。我有位現場嘅參加者問下，9歲嘅小朋友嚟嘅時候，我話佢會啤住路啤我，咁我點樣同佢開始做治療嚇？其實我同你講啦，即係嚟呢度做小朋友，嚟呢度做治療嘅小朋友，尤其係開頭嚟嗰啲，佢通常都好唔中意我。係啦，因為你會帶俾佢好多嗰啲好痛苦嘅經歷，即係個痛苦經歷唔係就係嚟自於我嘅，而係我哋要釋放佢嗰啲情緒嘛。咁佢一開始路啤我都冇㗎，都唔係照做咯，即係瞓上床咁咪開始㗎啦。即係我哋唔會話，因為唔 work 嘅，即係你話我氹下你先，等你態度稍為軟化啦咁樣，跟住我哋你開始啦咁樣啦。其實冇啊，因為佢嗰個係內在問題嚟㗎嘛。佢內在有嗰啲情緒嘅嘢嘅話，你就算咁樣都係冇乜意思㗎。佢阿媽氹佢唔夠咩？唔通係咪先？我會氹得好過佢阿媽？唔會啦，佢阿媽都氹唔到佢返學啦，我點氹得到佢？咁所以其實就冇嘅。但係講做治療嘅一個過程咧，因為佢有好多情緒會湧出嚟，因為我哋要釋放佢情緒。佢嘅情緒係恐懼，所以佢嗰個治療嘅過程頭一兩次啦，尤其係佢係超驚。即係講緊唔係我令佢驚，而係佢嗰啲情緒要湧出嚟，明佢啲恐懼嘅感覺要出嚟，即係佢要表達翻嗰種恐懼。佢生咗煲蓋啊嘛，記唔記得？咁我哋要做嘅嘢就係打翻開個煲蓋，打翻開個煲蓋，跟住就倒咁你啲水出嚟。咁我啲水一倒出嚟嘅意思就係即係話佢啲恐懼要湧出嚟。咁佢係爆到黐線，佢喺呢度係拆樓咁叫，喺度嗌啊，即係尖叫啊，爆裂尖叫嗌反抗。係啦，即係佢9歲，好彩佢都仲唔係好大隻，即係我都仲可以控制得到佢喺張床上面啦。咁所以頭一兩次嗰個 section 係好 rough 嘅，即係我想講即係講咩咧，係好 rough，好唔舒坦嘅。如果係外人睇到，但係我預先同佢阿媽講明，佢會咁啊，佢會咁啊。我一做佢就會爆嘅，即係因為我哋檢查，即係我係先檢查咗，我知道佢應該有好多恐懼嘅感覺。咁跟住都話，我就同佢阿媽講定，我話等陣我一做嘅時候咧。佢會癲嘅，佢啲感覺會湧出嚟。咁佢阿媽明，即係佢阿媽記到明，咁佢阿媽就接受到。咁我哋就做咯。咁頭一次做嗰陣時候就係黐咗先。咁所以佢第一次做完之後咧，佢休息咗3個禮拜。我話你俾啲時間佢先，你俾啲時間等佢消化一下，或者係因為你冇辦法再好近咁帶佢嚟，因為佢嗰啲佢仲未完啊，佢未消化完。其實我哋上一次做完嗰啲嘢咧，佢翻到去都仲要一段時間。去調節或者去消化嗰件事，咁所以就第一次做完之後，我話你特登等咗3個禮拜，佢先至再翻嚟。佢翻嚟嗰陣時都啤我㗎，因為佢記得就係佢上一次好唔愉快，我就同佢解釋話唔係我令到你咁樣，而係我幫你拎啲嘢出嚟就 OK 咁樣。咁第二次再做就冇咁激啦，因為佢倒緊啲啦嘛，即係嗰個情緒裏邊嘅嗰啲恐懼冇咁多。咁我哋再出嚟嘅時候就冇咁激，咁佢就個感覺好啲啦，即係佢話咧，如果好似 O K 喎，冇上次咁粗喎咁樣。咁到第3次嘅時候，佢根本 feel 唔到啦，即係到第3次嘅時候，其實佢已經唔係好感覺到嗰啲即係嗰啲情緒湧出嚟嗰種感覺，咁就舒坦好多啦。咁佢個人又開始變啦，咁係咯。所以做小朋友其實係可以好 rough 嘅，同埋佢哋都係唔係好中意我呢度。直至到佢好翻，直至到佢好翻之前，好翻佢就會 feel 到。有冇問題啊？網上有冇問題啊？網先。有人問網上嘅咩啊？請問有情緒問題會唔會影響身體結構啊？呢個好好問題啊！有情緒嘅問題會唔會影響身體嘅結構？會，呢個100% 會啊。
通常咧就係、一啲最常見，因為話常見會被影響嘅身體結構，應該係話常見會被影響嘅身體結構咧，就會係條頸啦、喉嚨啦、牙骹啦，頭先講咗啦，膊頭啦，嗰啲嘅 common 嘅位置就會繃緊，即係因為係主要係基於嗰啲肌肉會收縮會繃緊。譬如頭先嗰個僆仔啊，佢好多恐懼嘛，佢條頸好似鋼鐵咁樣，佢條頸係硬到好似鋼筋一樣，屈唔係㗎，即係你話硬頸，佢真係好硬頸嘅都係，咁佢個 physical 你真係硬頸。呢啲係 common 嘅，咁所以好多情緒問題、有情緒問題或者係壓力好大嘅人，咁佢身體嘅嗰個身體嘅症狀，即係有啲係身體嘅症狀出現嘅時候，就會係譬如頭痛啦，佢個僆仔咪頭痛咯，係咪？個僆仔個頭痛其實就係因為條頸硬得滯，咁或者係譬如牙膠痛啊，或者係膊頭痛啊，咁好多人就會以為即係就係我頸痛膊頭痛咯。咁跟住咪去處理頸啊或者膊頭咯，但係佢唔知其實個背後嗰個原因原來係嚟自於譬如佢情緒或者係壓力，咁變成你醫極都唔好，即係其實，所以我話我想強調一樣嘢，就係睇病或者處理情緒病又好，或者咩病都好，即係唔好咁，我哋唔可以太直觀啊，即係我頭先講嘅就唔好咁直觀去睇嗰件事，因為佢未必係咁簡單。你淨係覺得你頸痛你就整一條頸，可能你整一世都整唔好嘅。其實可能係情緒問題，咁你要處理情緒，跟住你條頸就冇嘢。即係所以有好多呢啲嘅 combination 嘅，係啦。所以呢個問題好好嘅。仲有冇？嗯。我小朋友咁樣咧，咁其實話可唔可以做嗰陣時咧係，即係可唔可以係放少少，唔好一次過教得咁多，或者拖長佢嘅時間。呢個好問題嚟嘅，即係好多人問，即係家長尤其係就會好 concern 一樣嘢，即係有時好激噶嘛，有時好爆或者係佢咁，家長就話可唔可以逐啲嚟，即係少少地呢個對我嚟講，對一個治療師嚟講，我就冇難度嘅，但係對於個小朋友嗰個問題嚟講，可能就有問題，因為有啲嘢就係 all or none，即係。一係就出，一係就出唔到。當佢一出嘅時候，就好似洪水咁樣爆出嚟。咁唔係我可以勒住佢有時啊，咁樣你冇睇到咁樣，我可以勒住佢。唔係我可以勒佢喎，有時有啲嘢啊，因為我做唔到位，或者係即係去唔到嗰個程度嘅時候，佢可能就係過唔到，即係變咗就係冇用。如果佢要有用嘅時候，尤其係第一次做治療嘅時候，嗰個就係通常最最激嘅時候咁樣。嗰下真係你唔係你落得到，所以有時候我就只係我話只能接受咯。我可以試下嘅，通常我就會話我可以試下，即係可唔可以做少啲，佢都做得到唔好做咁盡，睇下佢會唔會都可以有個 progress，有進展。但係呢個唔肯定。即係對於我嚟講冇問題，我做輕手啲，或者係我唔做咁盡得啦。但係可能真係咩都冇發生喎，即係咁就冇㗎咯喎。甚至有啲家長佢哋係會抗拒做某一啲技巧啊，即係話覺得個技巧好辛苦，你就唔好做啦。即係佢唔俾我做嚇，咁你唔俾我做得啦，我唔做啦。但係我唔做嘅話，就我冇其他代替喎。即係冇 sorry，即係我能力係有限，我有嗰個辦法，但係嗰個辦法你要禁止我，唔俾我用，係咪？咁我冇替代喎，咁冇替代，咁我個長就處理唔到咯，都有啲咁樣嘅處理，所以唔一定得。咁我問你嘅經驗做咗咁多個嘅客人啦，咁你話咧，佢話如果有啲人佢話輕佢或者輕手啲慢做，即係拖長啲，係有冇呢啲咁嘅案例或者結果？即係 OK，你問就係拖長啲嚟做。或者係輕手啲做，係咪都 OK 係嘛？個結果係咪都可以咁樣？我就話一啲得一啲唔得咯，有啲得，但唔一定係啦。即係我都唔係太 recommend 拖長，其實會唔會一定好咧？或者係不過即係長痛不如短痛啦咁樣，即係你拖住痛不如一拍過算打咁樣啦。有時係咁，同埋唔一定 work 嘅，真係嚇。係。有機會有。好啦，呢個好問題。個問題係佢嗰個情緒出嚟嘅時候，唔係我加落去，
所以呢個就冇所謂二次創傷嘅。其實呢個咧係一個我哋經常上堂嗰陣時咧，啲學生會問嘅問題嚟嘅。關於呢個所謂 quote unquote 叫二次創傷嘅一個，其實呢個係一個偽命題嘅意思係咩咧？就係話嗱，譬如你發生一件事，跟住你好驚 ，OK， 你有好多恐懼喺你裏邊啦，但係因為以前嘅事啦，當然好啦。咁啊，當你唔記得咗，但係唔記得咗，即係頭先我講，就冚住個煲蓋嘛，你冇理佢啊嘛，你抌埋咗一邊啫嘛嚇。但係佢影響緊你啊嘛，仲嚇。咁個影響就例如佢而家係令到你頸痛啊咁樣。我覺得呢啲好 common 嘅，就係你有一個隱藏嘅恐懼，跟住令到你頸痛，好似個僆仔一樣。當我幫你處理做治療嘅時候，你裏邊嗰啲恐懼係你裏邊本身有嘅湧出嚟。呢一個佢湧出嚟嘅恐懼係唔係一種二次創傷？我就同你講唔係。我只係倒出嚟，係你本身有嘅嘢，我幫你掹翻出嚟，我冇加嘢落去，即係我冇加添啲恐懼俾你啊。其實係，只不過我做緊一件事，跟住你入邊就不自然啲恐懼就湧出嚟。但係對於嗰個病人嚟講，佢哋就譬如尤其係小朋友嚟講，佢冇辦法明白呢個道理，變成佢就會覺得係我嚟做治療，跟住你令到我好驚，係嘛？佢嘅嗰個理解係咁，但係實質上唔係。我令佢驚，而係佢嗰啲驚俾我，即係我哋做一啲嘢幫佢掹翻出嚟。所以其實佢每一次做完治療之後，佢嘅驚係少咗，就冇。如果係二次創傷，咪真係仲多咗，明唔明啊？佢嚟到做完治療，佢仲驚多咗，咁佢點會好翻？咁佢一定唔會好翻啦，仲更加差咗添啦，個處境會。所以就冇嘅。只要我哋做嘅嘢係即係處理緊佢，而唔係我 impose 一啲新嘅恐懼落去度，就冇呢件事。其實根本冇呢回事。有好多人覺得，或者其實呢個就係一啲人，我哋好中意逃避問題嘅一個藉口嚟。我覺得係就係，即係有啲唔開心嘅嘢，你唔好諗佢啦，你唔諗佢咪當冇咯嚇。因為你唔想再去面對嗰個感受，嗰個感受好難受，或者好驚，就變成即係當你再一次面對嗰個感受嘅時候，即係你就覺得我又再一次創傷啊咁樣樣係咪？個感覺係咁樣，但係實際上係你以往已經有嘅創傷，你攞出嚟反搓緊佢，或者係消化緊佢，你又再 feel 到啫嘛。佢冇多咗㗎，其實佢不嬲都喺度，不過你唔覺㗎。所以呢種唔係叫二次創傷。二次創傷因為我再加啲次創傷，再創傷多你一次。例如咩叫二次創傷？我講你聽下，即係唔係冇，即係係咩咧？就例如你，譬如頭先講嗰個啦，譬如佢已經好唔開心啦。譬如我有隻狗死咗啊咁樣 ，OK， 跟住你可能就同佢嗰個朋友講話，咪好咯，你可唔可以養隻新嘅咯？你咪喺度唔死嘅舊嘅唔去，到新嘅點會嚟啊？咁樣係咪？即係你不如你講呢啲説話，咁呢啲叫二次創傷，或者另外一個傷上打鹽啊。咁我哋就話，你就即係 impose 緊一個新嘅問題落去度。咁但係如果譬如話，佢死咗隻狗，佢好傷心，佢揾你傾訴。跟住我同佢傾你有咩感覺啊？你不如你喊出嚟可能舒服啲喎，或者係你不如表達俾我聽你嘅感受係點樣？跟住佢可能見到你，佢真係爆喊喺度喊多好佢 feel 到佢感受到嗰啲感覺，嗰個唔係二次創傷嚟嘅，你幫佢釋放緊嗰個問題。咁佢喊完之後，大家都有呢啲經歷㗎。你喊完之後，你舒服咗你好似真係可以抒發到嗰種感受出嚟，咁你就覺得我講完啦，或者係我喊完，所以我感覺其實輕咗，係咪？咁所以呢啲就係咁，即係唔係。唔緊要。我想問一問啊，話你嘅經驗咁多啦，梗係冇問題啦。即係話你可以同佢叫做即係幫佢做到徹底啲啦，係咪啊？但係如果係學生，你會點咧？即係話如果遇到啲咁嘅情況，幫啲人做學生，咁啊又其實咧多用。係明嘅。係啦，又驚萬一一陣間失控，又處理唔到個情緒。唔係處理唔到個現場嗰個。唔係現場其實都可以好惡劣嘅。我就算我佢嘅現場可以好惡劣，都係好惡劣嘅。你經驗又多嘛？你個你有資力去再控制佢。有啲你控制唔到嘅。譬如有啲治療咧，我講俾你聽有啲控制。譬如有啲治療，佢做嘅治療嘅過程，佢會嘔嘅。OK，佢嘔到成張床全部都係，係咪先？咁我控制唔到，佢嘔啊！佢要嘔，佢都要嘔㗎啦咁。學生係通常係會比較擔心，即係話我做喎，跟住我做治療同佢傾完佢爆喊喎，咁佢喊到收唔到聲喎，咁點啊？你好擔心呢樣嘢，但係我話，因為咧其實就算我幫佢做治療，佢爆喊，佢都可以爆到喊到收唔到聲㗎。而因為嗰個處理唔係一定係喺嗰個治療室嘅裏邊就完成，而我哋講好多時都唔係，甚至乎。
而係就算你開始做就即係話我打開咗個煲蓋倒咁啲水出嚟嘅時候，咁個煲蓋唔係一下子倒咗晒嘅咩水，都分好幾次啊。咁所以佢個煲蓋就打開咗啦，即係我形容係咁，個煲蓋就打開咗啦，但係啲水咧就未倒晒。咁佢係咪會 feel 到？佢 feel 到。佢平時以前感覺唔到嘅，而家佢感覺到啦。咁嗰個過程係會 rock 嘅喎，個過程係幾有啲階段係唔係好舒服，所以我先要同嗰個細路個阿媽講話，你3個禮拜我先帶佢嚟。你俾啲時間佢消化下點再。所以嗰個處理嘅過程唔係喺治療室就完成。所以你完咗個治療，佢可能仲喺度喊緊，it's okay，唔緊要，佢仲喺度經歷緊，或者佢仲喺度釋放緊，咁咪繼續咯，冇問題嘅。即係我哋相信就係話，你係減少緊佢嘅份量。第一件事，你減少咗佢嘅份量，你冇加添新嘅嘢落去，所以佢係應該好咗嘅。even 嗰個過程係唔舒服，明唔明啊？即係等於你，我成日都講另外一個比喻就係，我會即係同啲學生講，我話你有個傷口入邊污糟邋遢 ，OK？ 難道你唔洗咩？你可以點咩？係咪？唔通你佢咩有嘅咩？揞住算啦，睇唔到相，你得唔得？唔得噶嘛。咁你去醫院，醫生點啊？洗傷口啊？痛唔痛啊？痛到癲，痛唔痛？痛啊！但係你點啊？你可以點啫？你都要處理㗎。你處理就會係痛㗎啦，係咪？有啲嘢我哋冇可能避嘅，即係你處理情緒一樣嘅，辛唔辛苦啊？辛苦㗎。我自己都試過啊！我都有我自己嘅問題，我都會處理過。所以嗰個過程係唔舒服，係唔舒服。而當嗰個學生幫緊嗰個病人去洗緊傷口嘅時候，咁即係其實就係一個咁嘅道理。咁你幫緊佢洗傷口，佢覺得痛係啊，咁但係你都要俾佢時間，你都總要做，然之後俾佢有機會去 heal up，去復原，去解決嗰個問題，去處理嗰個問題，而唔係擺喺度冚埋咗個煲蓋當冇啊。咁所以其實唔關事啊，學生面對嘅嘢我都會面對啊，只不過係你用一個咩心態去面對，同埋即係學生即係就要明白，就係你唔好怯。我成日都同啲學生話：你唔好怯 ，OK？佢爆緊㗎啦，佢出緊嚟，OK 嘅，係咁嘅啊！你唔好怯，你知道你做嘅嘢係冇問題就得㗎啦。你就俾嗰啲情緒出嚟，你唔好逃避，即係唔好你自己都驚一份，你自己驚一份，你做鬼咩？做治療師啊咁樣 OK？ 好，我再睇下網上仲有冇問題先。咁就如果冇嘅，我哋今日去到呢度啦嘛。好啊，咁啊多謝大家嚟啦。OK， 咁啊我哋下一個 talk 咧，我哋有嘅，應該 schedule 係即係今年我諗我會做多3個啦嚇，我3個月一個度啦嚇，做得太慢我頂唔順。下一個 talk 可能我會講，應該係會講 SEN 啊小朋友啊，咁啊睇下邊個有興趣咁都可以再聽嚇，咁我哋就會講下點樣去處理 SEN 嘅小朋友。OK 啊冇嚇，OK 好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